衛生署繼續喺坪石村玉石樓派發深喉唾液樣本樽，唔少幫襯過患者做嘢觸電嘅市民亦都到場攞樽，有人就攞唔到。喺朝早大約9點，玉石樓大堂外已經有幾十人排隊攞樣本樽，當中有坪石村嘅住户，亦都有幫襯過賓記觸面嘅食客。衛生署喺大堂旁邊搭建咗木板房，作為樣本收集處。不過喺大約9點45分，樣本樽已經派曬。有區議員透露，處方只係安排咗大約290個樣本樽，有人排咗1個鐘頭先攞到，有人就攞唔到，只係能夠先登記資料。冇辦法啦，因為成日喺嗰度飲茶食飯又宵夜，咁你有咁嘅事點都好啊，驗一驗大家安心咯，為人為己啊。自己本身住邊啊？我住翻呢度啊，清水灣道呢度。但係就唔係住玉石樓。唔係呢度，唔係呢個樓。排咗幾耐到啊？都差唔多1個鐘多啲啊，唔緊要嘅，我冇做嘢，唔緊要。話今朝8點至到夜晚6點派啊嘛，咁你第一個零鐘頭已經話冇曬啦，咁你叫人點去做？我又要趕住，有時要翻工啊，我又唔係住喺呢度嘅。將軍澳住就跟住搭車嚟呢度，食完飯預咗啲時間就翻轉就翻工，因為呢度我已經幫咗20幾年㗎啦。